Jenny，你都喺香港出世，咁都同香港有特别嘅，即系呢个姻缘关系啦。咁最近香港咧就再次成为即系国际关注嘅焦点咧，就因为港版国安法啦。咁你喺海外知道呢个港版国安法之后咧，其实你自己嘅感受系点样嘅？係啊，呢、這個情形喺香港咧，真係令到大家唔安心啦，同埋即係關懷香港嘅朋友嘅。呢、這、一個國安法咧，其實令到香港呢、這個一國兩制嘅制度咧，全部咧真係消滅晒嘅。咁樣亦都咧睇到有好多唔同嘅事情而家發生緊咧，即係尤其是啲年青人發表佢哋意見啊，呢、這、一個所謂 freedom of speech 啊，freedom of assembly 啊，呢啲完全咧已经失去晒佢哋嘅权利咧，真系为我哋非常之伤心亦都真系好关怀香港个情形。但系呢一个国安法咧，唔单止系香港人咧有影响，其实咧对我哋全世界嘅朋友都有影响，讲到好似加拿大，因为佢嗰个国安法有一条项目咧，就系话咧啲人喺唔系喺香港喺第二度咧，都系可以佢会。覺得你咧係犯咗佢呢一條國安法嘅，咁所以換句話講，我喺加拿大唔係淨係我華人加拿大啦，其實某一個加拿大人咧都可以咧，即係突然間咧會俾人覺得咧我哋係犯咗呢一個法案嘅，好似我哋7月1號亦都係我哋加拿大嘅國日嚇，咁我哋喺呢一度咧就啱啱嗰日晚之前咧，6月30號之前咧，就個法案通過咗啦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7月1號咧，我哋喺社區呢度係有個遊行嘅。咁大家都聚埋一齊咧，就係發表我哋嘅意見嚟指出咧，即係我哋係唔支持呢個國安法，同埋我哋會係點樣會盡力嚟支持香港人嘅。咁樣喺呢個情形之下咧，即係好可能咧，就中國咧就會話。我同埋加拿大人喺呢個聚會之下咧，喺呢一個遊行之下咧，我哋就係犯咗呢個國安法嘅。咁樣如果我哋翻咗去香港，或者翻咗去中國，會唔會即係無端白事咁樣俾人拉咗咧？呢個係成咗大嘅問題。所以加拿大政府咧第一時間咧，佢哋亦都咧就停咗呢一個香港同埋加拿大嘅extradition treaty 咁樣都停咗 suspend 咗佢。咁樣所以咧呢啲即係非常之重要嘅問題。所以喺呢個國安法咧嚟影響咧，就當然啦，影響到香港嘅朋友，亦都其實影響到全世界嘅朋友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包括你自己咧，即係之前咧都嚟香港從軍，而國安法之後，咁你喺香港，即係喺温哥華嗰邊係即係舉行一啲反對國安法嘅遊行咧。其實你自己會唔會擔心你嚟香港即係探親啊，或者係從軍咧嗰個旅行都會受影響嘅？當然有呢個擔心啦，所以即係我哋加拿大政府咧，亦都立即時間咧就做咗呢一個報告出嚟，嗰個旅遊嘅報告嚇，就通知俾加拿大人聽咧，因為呢個國安法通過咗咧，你會有可能翻咗去香港或者中國咧，就會突然間會俾人無端白事咁樣嚟拉咗啊，或者嚟detain 咗你啊咁樣嘅，所以呢個係呢個我哋政府都有呢個擔心，而我自己個人咧，亦都有呢個擔心，同埋即係而家有2個細蚊仔啦。其實有一日咧，即係等佢哋長大啲咧，我都希望可以帶翻佢哋去香港或者去中國嗰度，知道我嘅出生嘅地方啦，介紹翻香港俾佢哋，同埋我爸爸媽媽、我哋一啲爺啊、我哋啲阿嫲嘅出生嘅地方就係中國啦，去帶翻佢哋去嗰個村嗰度睇翻呢段歷史，我其實希望係可以做得到，但係到咗呢個情步之下咧，會唔會有問題咧？呢個係一定係有擔心嘅。同時咧，喺7月1號我哋嗰個遊行咧，我亦都識得有啲朋友咧，佢哋嗰日冇出嚟遊行，點解？唔係
佢唔支持我哋所做嘅嘢，要發表我哋聲音反對呢一個國安法，而佢哋擔心，因為佢哋有家人喺香港，會唔會影響到佢哋咧？而會唔會令到佢哋唔可以再翻到香港咧？即係有呢啲咁樣嘅擔懷咯。所以呢一個法案咧個影響咧係非常之大嘅。而佢呢個法案有好多項目，有成66項目噶嘛。咁樣佢有啲咧就明顯講咗。其實咧，呢個法案咧係審配咧，會係有機會係變咗喺中國嗰度審配嘅，甚至乎咧審配嗰個情形之下咧，啲法官啊、成啊，就係即係佢哋自己揀出嚟嘅，而大家大眾咧就係唔可以睇到嗰個程序係點樣嘅，所以喺呢個情形之下咧，真係令到大家咧係非常之擔憂嘅，亦都好明顯咧表示咗咧，香港同埋英國當年就簽咗呢個約啦嘛，香港中國同埋英國咧就簽咗呢一個agreement， 就係講話咧。一國兩制咧就係會尊重翻，就尊重50年噶嘛。咁樣而家50年都未過咧，而家就咁樣進行法咧，真係好明顯表示咧，呢個一國兩制咧就全部係已經取消曬噶啦。係啊。